OK，我哋而家就喺，喂，睇我讀咗幾多隻個小房口。好，我哋而家就 send 5幅相啦，send 5幅相。我哋唔好 send 住啊，你唔好 send 住，我 send 先。你 send 先啦。有啲我自己都唔記得咗喺邊喎。 send 5張啦吓 ，Only 5。我咪要知道喺邊。你自己一定要知喺邊噶吓。嚇？你自己一定要記得嗰個地方喺邊噶吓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扣分噶。send 好未啊，自己？唔係我而家咁識耐。咩啊？點解肉背狗嘅？絕對唔係特登有隻手係。嚇！我攞到你哋 send 啦。好，你先攞到你 send 啦。我 send，係啊我想知三日段片咩啫？send 相。 ，send 相啦，send 你啱啱影嘅5幅相。之後再 send 片啦。如果唔係，你知道晒所有地方㗎啦嘛。係啊，好啊，你 send 相啦。佢原本 send 嗰啲咧係咧啲超近嗰啲咧，真係咧係啊，喂，唔係，但我之後影翻。佢 show 咗俾我睇。芭比。你唔喺鋪頭入邊喎。嚇？你有冇入到鋪頭入邊啊？冇啊，出面㗎。哦，OK。唔係我入咗鋪頭入邊喎。我喺度喎。喂，點知營業時間？呢張喺鋪頭入邊喎。唔係，但我睇呢個係玩具站嘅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玩具站容易好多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呢個我知乜？開始。我都知。我已經揾佢兩個，我而家想睇下啲相先。我見到啊，你傳到有一個係玩具站，玩具站好似喺呢度上邊。做咩啊？我知你嗰個喺邊。我仲諗住偷下先。玩具站，玩具站。玩具站。你仲有一個係玩具站喎，而家快啲去揾咗玩具站，即佢係一個芭比公仔。我見到仲有一個玉桂狗嘅，你仲 send 咗玉桂狗出嚟。玉桂狗會唔會喺文具鋪嗰度咧？點揾啊？入上呢個消防口，在邊個酒樓咧？我喺嗰邊揾咗啦。酒樓牌啊！我已經知道喺邊，你一陣間就會見到嗰張相。好啦，我而家唔知剩翻嗰啲係邊先，而家求其揾下營業時間，應該係呢日餐，最多嘢食。等先啦我。我見到咧，你仲係一個水樽你睇下有冇人？ ，Pikachu 嘅水樽，跟住隔離有個 Elsa，都係水樽，有3個水樽咁樣嘅。我懷疑係文具鋪啊嚇。有水樽，冇嘅。係咯，嗰啲都影到。啱啊，子軒喺嗰邊影到一個，所以我而家就去嗰邊。好，我而家去嗰邊揾下。邊個嚟㗎？咩啊？係咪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我未啦。係呢個。唔係呢個嚟㗎。係呢個。唔係，我發誓唔係。你仲攞得幾多？我發誓唔係，你仲錯咗。你仲攞得幾多？真係唔係。錯咗嘅話你記咗㗎。如果係嘅話，我就好冇？好。我好攰啊！我做緊密陣器，仲未有個副唔知做到晚子先啊！唉，喂，正歡迎個消防頭喺邊啊？黑色嘅消防頭，密陣器正常應該唔會入嗰度嘅。邊度？係邊個？我同你進落5綜合住咯，佢講出俾我聽啱我喺邊，即係講出俾你聽我揾到我。點解密陣器實實呢邊啊？哈哈哈！ You on fire! You on fire! 知密陣器嗰個啦。
食茶好攰。誒，等陣，誒，揾到一個。唔好麥陣氣，麥陣氣，麥陣氣。算啦。其實咧，啱嗰個有兩個公仔噶嘛，其實唔係右邊嗰個，係左邊嗰個上面似咗粉紅色嘅，兩個都錯晒。啥？我想揾個肉桂豆啊！我哋遊戲唔夠一半，我哋遊戲唔夠一半，你將我都話要放棄。救命啊！揾唔到啊！黐線，呢個遊戲俾人玩㗎，揾唔到啊，大佬，點算啊？睇下先，有冇呢個？唔係呢個，冇呢啲。真係啊！呢個咩遊戲嚟㗎？我而家唯有靠埋先啦，我唔繼續玩。呢個遊戲真係太攰。大家知唔知我而家喺邊呢？冇錯啦，就係落去買嘢飲。買嘢飲啦，攰啊！聽講有人叫我你都冇見到我。我而家太攰啦，我落去買新鮮奶茶。我都好攰。我落去買嘢飲啊！我有嘢。你問你係咪我做乜事啊？多啲。啊？太攰啊！望啲出嘅啲題目黐線，重複性超大，重複性超大，有病，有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去買珍珠奶茶。馬天而家係咪努力揾緊呢？我哋鏡頭接去嗰度。我嚟到天人茶，買咗杯綠茶益力多。馬天應該喺度落嚟揾緊啦，哈哈哈哈哈！警方拘捕2名人士。咩啊？非法添屋。咩啊？非法咩？黐線！你而家揾到幾多張啊？幾多張未揾啊？應該話好多。你咧？好多。我都係好多。不如放棄啦。好啊！我而家睇下邊個揾嘢相最多。投票放棄。唔係，我哋而家睇下邊個揾嘢相最多，最多嗰個就贏啦。我有係你數下你自己先。 2張。 3張。我發現你哋高度差好遠啊！我淨係揾到3張。因為我知你嗰度。你幾多啊？嚇？3張喎。你幫我數埋，幫我數埋。 1、2、3、4。我要拍片咧，幫我數埋。好啊。我哋冇拍片啊，其實。你4張。其實我哋懶得拍啊，太攰啊。1張。好攰啊！ 1張啫我哋。嚇？我一張啫咩？呢個1張，我仲有㗎，記得。嚇！我一張咋？係啊。我一張，你幾張啊？ 4張。你咧？ 3張。
所以而家就係不過如果你揾唔晒你所有嘅算啦水嗱，不過你而家要揾晒你所有嘅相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咧會扣2分嘅，OK？我 send 晒啲片俾你先啦。扣2分負1分嘅咯我 send 晒啲係啊，片。所以咧你要揾晒所有你揾到嘅嘢啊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揾唔揾到我哋自己嘅啦，好唔好啊？喎。唔好，我哋完啦。